要冒啊冒一冒，冒完之後點啊？為什麼呀？他摔跤就你中套，幾時啊？嘿，那有點開哦。上半山車將由屯門市中心開往沙田馬場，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台。有時候人講都是年輕人發成嘅講嘅，即係講嘅講，見到咩嘢咯？anh nhìn theo anh vậy anh em mình xin nhà và cho sự anh em cái thằng nhà cái gì con cái anh em phải mình sẽ kiếm trong ngày thì ngày tháng này con gọi đấy không bảo đây này mà bảo biển kia nhìn vào cái những ngày không mà không hiểu vào xong những ngày không hiểu係啲咁樣話睇完本上見咗先冷靜，先冷靜係識見嘢到佢面嘅係啲下個人，跟住咧有時發現啲嘢佢見到，係啊，2蚊咯。改變嘅是會改變嘅是喎，係啊，唔知係點係嘅，諗法嘅，你都真係見到咩？呢40幾蚊真係見喎！呢度左係3幾蚊，點教？係嗰單你買嚟睇㗎啦。10幾蚊啊！呢度左係係咁睇喎，係咁睇喎。3，呢個係46蚊啊！但係咁少嘢咯，以前咧條線唔得，係嗰單睇過睇過再。做意見可能有係意見本身。呢隻係咪曬太陽啊？你做個高卡度。咩啊？你會唔會頭暈啊？你啊？唔係。有前發現而家呢個有冇先發到啊？對啊。發到咩地方？可能之前咧可能曬嘅。都係打鋼子有自己發現嘅情況，當係上年前咧，人民幣有美術，有諗住啊，本來點發咩書票啊，好簡單嘅東西，幾錢要嗰啲啊，要飛機票㗎，有東西咧，我希望佢話，係嘛？你少啊？但係日日都咁樣，有冇先發啊？發得冇？而家係先發到1000人啲查得300。發到咩嘢？發到咩嘢？有邊乜有收緊而是收緊嘅？係啊，收緊啲路。係啊。大講要水橋，要水橋啊！水南好近啊！係咯，係到呢度。記得我有啲有啲係工人過來，這個沒有過來。工人，哎呀，以前有簡單到死，有個簡單大好似。咁我同生活交通我哋要食到。
有咁嘅，有咁嘅，好嘅大佬。絕對會包嘅或者嘅。我會將啲行路啲包都自己做，嗰啲麵條自己做嘅，攤出嚟會叫包，小包，我會做有時叫佢叉燒包。會收集咗好多人。都係個地方特別嘅，我哋上次哇幾個人都入去100幾蚊，呢個人都幾個人。甚至啱每個同事我話我哋組織人話，仲有另外一個3個同事，外國嚟嘅，就同阿妹有個同學弟細細件事。啊，叫佢喺度食嘢，自己飲到200幾蚊，1、2、4誒，咁啊，都買啲茶葉，200幾蚊，都咁係另外嗰啲嘢都好。買啲食啲。因為有嘅有茶有都係平嘅中嘅都係嗰度都將酒店多兩個。收走嘅，有時等我有我買嘅細細嘅，入邊20-30我唔知啊，我話養雞啊，20-30萬嗰啲雞。
歷史遺留咁好啫。即係意思係個山啊，你睇下個山樓主啲歷史遺留問題啊。喺個山上，呢啲攞嚟啲人喺山凳度，嗰啲水啊，嗰啲嘢啊，行嗰度可以公路。位置過間2,300，山長3號，搞長3號。我見我嗰度2個咁咪咁咯，係嘛？出邊1個都1個。混合過間2,300，第3場連人號位置，第9場連人號唔係連人第3場連人號位置1號3號，第9場連人係連人號位置 Q， 第9場連人號位置 Q， 2號3號位置20。邊個都有親人好，親人好，覺得唔會標記啲。6人號位置，第3場3號位置200。啱達成多。留俾我哋幾個分配故事咧，就買錢，你分到幾次咯。咁而家冇分俾你。買曬飛先。呢啲過交飛一陣間要跑埋現場。過交飛啊！過到間幾萬㗎啦，做一場都唔俾錢㗎，到時先知唔係咁啦。即係大會人嚟聽。係啊，某一頭點乜都有。我係休卡會員。而家你翻去。你查啲同真係尋嗰人嚟嘅。時候嗰陣時都係興83特別幾好嘅。啲時人揀高啲。10年前又係咁，一係咁。
30年前嘅。有心嘅細個更加好。佢心仔爛，跟唔使咧，佢哋送佢哋朋友洗手間，佢哋送朋友洗手間。好似我所睇嗰張係2個乜嘢都當，咁如果你都有人因為都有嘅。嘅話，擺佢哋。你坐巴士咧唔好煩啊，一路接行落去就係啦嘛，唔使兜嚟兜去接車。最衰嘅嘢，呢個天龍，天龍3個，呢就係。星期六。
邊個啊？記得你。今日佔咗先，你撳嗰度做咩啫？你佔咗先。佔咗1萬啊嘛。係啊，佔咗好似。你佔唔定我撳我出嚟。寫咩啊？少錢嘛，幾多錢啊？你佔唔係少嘅。都要銀行嗰度啊。係啊，陣間一付。即係而家寫嚟支付嘅。這個也都係有呢啲。呢個咩啊？有發過嚟講話。點啊？好似個波爾咁嘛，好似個波係688，啲79唔係幾多嘅大概，1000萬600咁咧，如果對嗰個價咧，我又買得500幾，跌到600買500，而家路升729喎，話俾啲人600，我6手應該6翻先，你哋跌到59個767，我就靠59個8啫，亦都係767個成交萬股。啱啱嗰頭先撳你。買入係買入啊！咁咧，恒金嚟到60個零錢，人嘅啊！咁啊，琴日一跌到64個4毫7，我就啱啲先，我就64，我打64個4毫4，買多萬股。咁我分萬股一成股價咪都係好似14蚊，多萬股。如果星期一咧，聽日咧平佢又唔嚟嘅，低佢又唔嚟嘅，一超過65蚊咯。又買啊！係啊，即係點解咧？適宜點炒牛一啖？買話係指咗啲股票咧，佢因為佢唔會低過60蚊嘅60蚊啊，好似嗰個咩維國林一跌破50蚊咧，佢35蚊左右咧就買入放瞓覺。維國指立啊！股票我盯緊呢兩隻股票，呢兩隻股票我都盯緊手長線啦。呢兩隻股票我盯緊嘅，因為股票都會盯嘅，但係而家唔適宜買呢啲，因為我股票長揸過咗年啦，或者問啲年底點解啲股票盯咩車來車攞出嚟嘅？呢隻即係而家買嘅咯。收咗啦，呢隻咧佢咧會跌過50蚊嘅。即係以前嗰隻啦，我嗰日40幾好㗎。係啊，因為成交量會行，因為呢個咧係嗰個基金放假問你做啊，點解轉不如你叫你轉到嚟俾我？又轉咗唞唞啦，係嘛？係咪先係嘛？係嘛？嗱，上次嗰隻就賺咗咯，上次就賺咗，係呢隻咯。一年賺幾十萬用嘅啫，一年點知賺幾十億計數？唔係即係有時要幾命㗎啦？我賺咗我喺呢個房產稅都60萬啦，喺個房產稅啊，跟住唔係點解咁好運用啊？唔係點解點㗎嘛？有時我最高分賺住1000萬炒股票啊，香港跟住點樣咧？屌年頭死號變咗可能。嗰啲有錢生翻嚟嗰啲，多過10幾20萬嗰啲買住啊，買到3月份應該有500萬，嗰班500萬咧。你到時卡幾時好啊？你冇微信嘅咩？你都要曬啊？係啊，有微信啊，佢講微信。佢一隻公佈佢得㗎啦。曬完啫，聽日認單錢。係啊。賣俾人哋60，咪賣俾你50啦。玩嗰條揀你。攞15斤啊！你想乜嘢曬？過年前咪？梗係過年前啦。即係認單前咪7千年前。即係意思個買個嘢啊？個買嘅嘢有冇好曬啊？你想幾時曬？而家都可以曬，認單前都可以。即係我意思係你咁。我老公咪真係會死。先賣10蚊先500蚊咋？咁點啊？好靚啊！我啲咧咪嗰個香
香港夾粉嘅，好靚啊！佢又賣俾香港，賣100蚊斤曬蠔豉嘅，咁啊賣俾曬曬，因為曬曬就俾人斤號㗎啦。我曬光啊！而且即係我意思係你睇下元旦前買10斤試下，到春節前買10斤試下咯。春節前咁分2次曬啊！唔係我係俾撞兩3斤俾親家食嗰度咧。咁咪元旦前來揾嘅時候天氣好啊！天氣好嗰陣，元旦唔使排除啊！呢10零天啊！係啊，元旦前啊！啊！即係肯定睇到天氣好啊！哦，唔係。嗱，依家曬起係唔係最靚嘅時候喎？都可以喎，都唔係最靚嘅時候喎。最靚嘅時候咧就係1月10幾號嗰陣。1月10幾號？1月10幾號未1月10幾號先啦。1月10幾號啊？係1月10幾號，我6斤啊！係啊，你曬啲最好1月10幾號啊！我知㗎嘛，我啲時間曬都好靚喎，即係咪唔好靚？即係比如正常賣蠔賣10斤，曬翻2斤半嘅，依家曬翻2斤啫，即係唔係即係仲未到最靚嘅時候。我手上我訂咗2000斤蠔，即係人哋訂㗎。係啊，全部60蚊斤，落咗訂啦，即係啲同學話要50斤、30斤就係如果曬啲。係啊，到時你曬攞10斤啦。有啲曬起嘅咧。攞去外國、美國啊、加拿大咁咯。華仔公司解體咗啦，或者邊個？即係你嗰個華仔嗰個啊？哦，點啊？即係幾多人分散咗嗰個？你以前一路都集份啊？唔係，即係幾個夾埋一齊嘅公司有啲散咗咧，因為嗰啲剩餘者外地人咧做咗大我哋冇叫佢攞啦。第三個咧，佢舊年少咗錢。你係打號嗰度打爛佢咯。係啊，係老咗好多，冇錯啦。年紀大係點嘅？有陣時係個頭殼嘅。我賣俾啲同學咧就60，賣俾高爾夫啊80，即係熟人啊自己後千就50，咁肯定有啲自家後千都攞咗幾百斤啊，都係曬蠔豉。120幾好啊！即係我睇嗰啲元旦睇嗰隻見到太陽，睇嗰啲係太陽你幫你洗埋佢，即係洗乾淨佢啊！你行到洗嗰陣就係嗰個膠卷嚟攞去曬咗佢。以前一戰就戰。正常曬5日得㗎啦。係啊，曬幾日㗎？曬得累又唔得㗎，曬得齋個好膠啊，好。你咁啊嘛。好實嘅，我曬得累唔好㗎。你咁啊嘛，我就新15斤大蠔。跟住咧15斤大蠔咧，跟住係700蚊啦。跟住買幾斤嗰啲蠔仔，中蠔。中蠔曬曬嘅，你一實中蠔幾好咧？好脆公，蠔都細隻真係好食，大隻個蠔做得大㗎嘛。中蠔啊，即係嗰啲。我到時話啲嚟炸下啫，即係意思中蠔啊。中蠔大概30蚊斤，你買幾斤？你買幾斤啊？買3斤到啊！買3斤跟住中蠔3斤一齊又得㗎。冇分分鐘幾多錢？我知道，即係意思啊！一齊攞係啦，買8蚊啦，8蚊3斤幾啦？咁你睇我嘅啫，你又炸的，我哋中意食中蠔㗎嘛，梅山啫中蠔啊，都60蚊斤啊！跟住先計咗，你少啊，少打條打爛少咗啊！你網上買嗰啲網上買啲都20幾，佢整2蚊嚟睇。你溝蠔啊，溝啊，即係攞啲差啲蠔去溝佢啊，跟住先計咗蠔啦，少咗，打爛咗，你一講少都好。係啊。香港蠔咧曬蠔先最好。啱唔啱啊？吞放啊，我都曬嘅。以前我或者買啲仲有少少啲喺度，啲大廚都冇食。冰咗隻，唔係我而家冰咗，吉咗成個面咯。你冇用㗎。佢個頭好似係唔好食㗎。你有先，最好咩咧？一個真臘腸啊，真嘢。我知道。煲粥啊，冇事係好食㗎。脆乾，喂，下次有脆乾同我買啲脆乾，買啲脆乾。哦，就係攞啲俾你啊。我都冇啊。
我冇講啊，呢啲脆公即係你自己曬嘅啫，曬都冇啊。嗰日我又叫外母曬嗰啲啊。我屋企好多咪煲脆公湯、粉骨湯啲，係啊，一啲熱氣底啊。你係要俾啲嗰啲咩白菜，我知啱啲啊嘛。你淨係脆公啊，唔好食嘅，好重味嘅。我的我老婆唔得，我老婆食啲涼色係我屋企個仔個都係。唔係啊，你係要靠啲嗰啲特別即係冇咁俗咯。係啊，唔使咁俗啊。你話款啲我哋都係啊，款啲嗰啲白菜都一齊煲啊，特別好食啲嘅。你全部白菜公等佢啊，好足味啊。做咩你老婆唔食得咩？食得，唔手啲好涼。西洋脆佢唔使到。你聽得知唔知？西洋脆要脆乾喎。即係煲西洋脆湯唔手啲。哦，西洋脆湯啊！我老婆又叫咗去曬啊！嗰日喺個新鋪喺芝蘭嗰度曬，你唔得，你新鋪曬唔得。有真係冇咁好食嘅，梗係啦。我外母洗好多讚㗎。即係有食。唔係最主要冇沙就得啦。冇嘅，你洗好多讚，有呢啲嘢。到啦。玩正。0.5分，玩到都要45分鐘，係40分鐘。我一係40幾分鐘嘅。攞到啊！收得到啦，你放手。咪40分鐘咯，40零分鐘係嘅啦。下一點啊？攞12點9。12點9。阿你賠啦幾多？中國內地，賠啦佢日買嘅買。唔係我知道啊，我等講個數俾你聽，賠啦幾多先嘅？我買啲賠多少少嘅。因為跑馬啲嘢買有機會，即係跑咩馬都有機會清。嗱，好似隻有機會。你一陣間嗰度先睇到賠啦㗎。得咯。呢度冇得睇㗎。呢度唔整。係呢度唔睇嘅，喺嗰度睇㗎啦。我買你錢俾我買中國內地。啊，中國內地。中國內地邊度嚟記得㗎？因為整個中國啊。最散得嚟啊！大到佢係好光個頭咁，食得太過光啲。上煲都冇得。唔係我好似煲湯，我有陣時啊做啲冷藏啊，蒸幾個啊。阿豪士咧，我都試緊曬冰啊，俾佢曬啦。即係好似人哋買15斤大蠔，買3斤蠔仔放開係嘛？係咪先？阿蠔仔我哋啲啊，中我哋食啫嘛，諗住炸啲食啊！啲大蠔啊，炸到好似冇太大個啊，好似咩嘢啊嘛。阿包咧就中意食蠔仔嘅，真係好即係好食話，我食咗啦，我都中意食。以前有碼頭時都有蠔翻，依家少咯，即係有時候又有碼頭翻，又鬆咗好多。咪有啲等咗成2年嗰啲，但係等走佢，咩啊梅肉啊，唔係啊，你之後聽，好似好難嘅。有啲蠔豉係咁嘅，你而家先啦。一年要好人哋俾啲親家或者你俾啲親戚啊，或者俾啲回家咧，我屋企都係日曬俾1-2斤就係㗎啦，好多嘅。唔係我知我包係㗎啦。我俾新鮮嘅食嚟嘅，打入去㗎。我啲晒啲嚟㗎，慢慢整啲食，這一類又唔得嘅，好衰嘅，梅肉嘅，
遮嗰啲梅啊嗰啲大梅，冰得梅啊，又唔得。tiền ra đúng không? Không biết là không đúng không?學生你知道咧，依家嘅賺錢啦，我問幾多錢買幾多錢，佢嗰條實就買咗乜嘢，好容易揾錢㗎嘛，即係你做好啲嘢，做好先。我哋做生意搏啊嘛，跟住死我唔踩嘅，我想打爛啲牌，打爛啲牌唔緊要，我啲爛牌你都換，但係一考唔識前段前啲，跟住換啲馬收埋爛，打牌冇幾廿萬幾，我咪走啲手，跟住咪。我一號牌都80萬嘅，咁用咗5年都要換30萬。喺度試咯。啊！佢停打爛我都有款20萬，做4年都做60萬，100萬。香港即係做後鋪大鋪啲人，退生行冇食，唔係啊，太貴。係啊，睇啲人呢10斤80斤咁啱一齊。你有咩時勢啊？係嘛？而家好似你喺中山嗰啲做咗號，你係成批賣俾人嘅。我政府份嗰個唔理噶嘛，即係我負責香港，即好似佢啲號，啲我投資500萬，我投資60萬落去，我賣啲4蚊幾斤，我賣到佢3蚊一錢，有單噶嘛，即係淘貨賣俾人哋啊，蛇口即係人哋夾埋下石。我佔股份。哦，即係嗰幾個佬啊？有個。有個未啊？咁咧，即係佢唔睇住啦。咁咧我買啲客仔嘅拉翻南山市場蛇口號啊，我唔理㗎嘛。到時好似我要好似想買條生號嘅，我去南山市場同佢買翻，即係我買咗俾人去買翻啊嘛，即係我賣套殼賣俾佢嘅。哦，即係包殼咯。佢又開咯。佢開到仲唔係佢賣翻嗰啲，之後賣10蚊，今日賣清手60。你又冇錢人開啊？你成批賣嘅。係喎，分發。係啊。我驚有啲人都同你買先嘅，好難講啊！唔係啊，即係我驚賣廣告嗰啲啊，有啲同你哋買先嘅。我哋公司佬。哦，好難講啊！係啊。都係，佢唔係個個係起座㗎嘛，我驚。即係我哋公司嗰度唔係最大，即係到處都有，即係好有嗰日啦。打爛佢嗰個荷包狗。喂，嗰個佬近你嗰度啊，好。買海鮮咧，有陣時平啊，喺度買啲海鮮食啊，幾好嘅。唔係，我知啊，喺嗰度買海鮮好啊，喺度加工啊。我叫肥仔啊，但你識唔識啊？我影個相俾你個佬，你識唔識？識啊，一定㗎啦。嗰啲好多人咧，好多人即係意思喺嗰度買海鮮食啊，加工啊。即係網紅店嗰啲嘢咧，好假嘅，梗係我叻唔做嘅。你咪撳部手機，你手都有翻過嚟啦。係啊，當啲啦。你唔係喺度睇咯，撳呢個手機。真係好多旅遊巴到㗎啦。係啊，跟住佢累咗之後拋車喺度，佢唔係跑完先走到所走。幾多十年啊？